好啦，咁呢條仔咧，而家咧再開箱一間啦，係1至2人單位嘅。咁啊，好多人嚟講啦，話啦，佢呢期啲居屋啊、公屋啊，都係呢一類型嘅咯喎。咁啊，呢條仔啦，咁啊比較上啦好彩啲啦，咁啊好多屋主咧就揾我啦，幫佢咧再整一整翻間靚屋。咁呢次呢一間可以睇到啦，咁呢度咧就係廚房同埋廁所啦，咁啊都換咗呢個咧係接門嘅設計嚟㗎啦。咁係1人單位嘅特色嚟嘅。OK， 係啦，咁啊你話買咗樓嘅，咁啊可以拆晒啲門啊，再整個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度望得到啦，咁啊窗門位置嚟嘅，咁啊冷氣機係啦，一部冷氣機行勻成間屋啦，開放式㗎啦。咁啊呢度有張雙人大床㗎啦。咁呢度咧床頭方面咧係會係有衣櫃啦。咁我哋呢次咧個 pattern 方面咧都可以睇到啦，我哋都會做翻一個咧係隱約少少嘅 pattern 係啦，都係一個係弧形嘅設計。咁啊側邊呢啲位置啦，同樣咧會做翻一啲咧係小圓角。咁呢啲嚟講咧都係衣櫃，咁啊有埋個飾物櫃。咁啊入門口嚟講咧，呢一度咧就係做咗個係 L 型嘅鞋櫃啦、書台啦、飾物櫃啦、雪櫃就擺咗喺個廳嗰度噶啦。咁你話啦，咁食飯咁點做法咧？咁啊打電腦就一人一張台啦。食飯係咪各有各食咧？咁又唔一定噶咯喎，因為始終有時啦，單位雖然係細啫，咁啊兩公婆各有各做嘢嘅啫嘛，啱唔啱啊？咁我哋食飯同樣要一齊食飯嘅，咁所以我哋咧喺呢個台下低啦，我哋台中有台嘅，呢度成張台係可以啦，係拉咗出嚟啦，當一個食飯台。咁甚至乎啦，有時你話做起嘢上嚟唔夠台用嘅，呢張台可以將佢啦拍過嚟雪櫃呢一邊啦。咁啊同樣呢度咧會係一個 L 型台，甚至乎一個咧係 U 型台，亦都一樣可以啦，係冇問題噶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除咗睇咗個廳之外啦，咁呢個設計啦，呢次咧係首次咧係咁樣做法噶啦。咁啊有2張係電腦台 ，OK， 好啦，咁啊再睇埋個廚房同埋廁所先啦。咁嗱，廚房方面，咁呢度咧換咗個接門喺度啦。咁我哋好簡單打開咗落去裡面啦。嗱，呢次咧都係首次咁樣做噶。咁啊煤氣爐咧單頭係啦，高低級設計啦，係啦。咁啊有啲櫃桶位俾埋你嘅，去到側邊呢度有埋洗衣機、蒸焗爐，甚至乎呢啲叫做係啦電磁爐啦，自己俾錢自己買。好啦，呢個水機嚇，咁啊雖然地方細20零尺嘅就得個，咁我哋咧已經咧做到咧係一應俱全嘅，地方驚唔夠擺。吊櫃俾晒你㗎啦，假天花全部做到足，係啦，即係起碼清潔方面啦容易啲啦嚇，咁啊都係非常之係企理嘅。好，最後我哋望一望埋個廁所方面先啦。嗱，咁呢度廁所嚟㗎啦，咁啊同樣㗎啦，咁啊接門啦，擴開咗去裡面啦，咁啊唔做浴屏啦，咁我哋可以咧做翻呢一個咧係叫浴簾，做翻一個係洗面盤，呢度做埋個鏡櫃，最緊要係啲乜嘢？係啦，呢度有件石頭喺度包住條去水喉，同埋呢度可以攞嚟咧擺下沐浴露嗰啲，唔使自己釘架咁鬼死麻煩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嗱呢一間屋咧同樣㗎啦，咁啊1至2人，咁啊2公婆住嘅 ，OK， 咁我哋咧亦都已經咧係成間屋已經係完成咗㗎啦。咁如果你話啦，喂，我都係攞呢啲單位買又好啦，或者住得耐又好啦，咁啊都想執下嘅，好老實講嘅，可以俾個電話呢條仔，咁啊呢條仔同你重新再設計過，再報翻個價錢俾你哋。好，今日拍到呢度，多謝晒。